哇！大家好啊，又嚟到每个星期嘅一周游戏啦。咁啊，呢个影片咧，除咗会讲下啲咩游戏新闻之外咧，亦都会讲下啲咩游戏大作出，或者我自己本人都期待嘅。谂下今个礼拜咧，无疑就系呢个 Diablo 4同埋街霸6啦。唔知道大家又玩边款啦？首先讲下呢个暴雪嘅 Diablo 4先。咁啊，今次咧，如果你买呢、这个豪华版啊或者终极版咧，咁可以提早四日，即系喺6月2号咧就可以登入噶啦。咁我本身咧就买普通版啦，咁啊，但我都系决定算啦，加码啦。咁可以即系用160蚊 upgrade 上咗呢个终极版，就可以早玩啲。嗱，咁今次其实真系网上媒体评分就好高啊，你俾10分添啊。咁我觉得呢个就可圈可点咯。即系呢啲 game 其实我俾10分系冇乜可能嘅，因为作为打一部 game。咁而实际玩落咧，好多欧美嘅玩家亦都即系已经批评咗游戏有唔少缺点啦。我自己玩落都发觉，即系例如呢个仓库啊、啲分类啊等等啊，同埋即系啲迷宫太嗰地下城副本太无聊。其实有好多缺点嘅，咁啊，不过总体嚟讲咧，即系普遍睇翻玩家评价都算系还算正面嘅，暂时，因为始终呢啲 game 第一周目咧就喺 end game 前咧嗰个体验都还算应该有趣嘅，因为你可以见住你角色不停成长咧，起码冇咁闷。咁但系大家知道呢啲打宝 game 同 POE 一样啦，其实好唔好玩咧，睇个终局嘅啫，即系等你 end game 嘅时候你拆宝个过程嘅乐趣快唔快乐。咁但系呢样嘢我自己抱有一定嘅疑问，因为今次 Diablo 4咧。佢嘅遊戲玩法有少少偏向 MMORPG， 好多人話咁啊，例如有世界王啦，又剩啊，咁啊，到底個遊戲玩法會唔會大幅改變咧？我哋拭目以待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好多即係呢個遊戲，因為正式出嚟6月6號，即係今日啦。咁啊，遊戲未出之時咧，即係未正式推出咧，咁暴雪已經馬上有個公告係大刀闊斧斬。啊，即系同 BOE 一样，其实我觉得真系啲老外咧个脑谂嘅嘢都一样。总之你边个流派 OP 咧，佢就斩边个，永远咧都唔可以令玩家玩得舒服。即系佢哋个脑咧唔系谂啊点样提升其他弱势嘅流派，而系要将强势嘅流派咧一齐斩到弱势。总之务求令你玩嘅游戏越痛苦越好。咁呢啲鬼佬嘅嘢我真系谂唔明噶。咁啊，但系如果持续咁样落去咧，你都可以预见到 Diablo 4未来都唔系太可，即系太乐观嘅啦。好咁啊，跟住讲下街霸6啦。谂下街霸6呢、這个即系格斗游戏嘅嘢，老生常谈，我自己直播都讲唔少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始终觉得即系呢类游戏点解会少人玩呢？因为佢格斗游戏咧，你只有分一系就好认真咁玩，一系就唔玩，系啦，就冇 hea 玩呢样嘢嘅。因为你格斗游戏主要目的都系同玩家对战，因为打电脑咧其实好快闷嘅。虽然今次呢个 CPU 8呢个难度系好劲嘅，即系连梅园嗰啲打到死死下。咁但系始终电脑咧有一定嘅套路，咁始终冇对人嘅乐趣嘅。咁呢个有玩啊格斗类或者竞技类嘅朋友应该就明白噶啦，即系例如高达嗰啲。咁但系今次咧呢个街霸6咧，其实佢都算贴心噶啦。咁佢有好多模式咧系 for 一啲初学者，例如佢呢个摩登模啦，所谓嘅简单啲嚟讲，即系。容易啲讲理解就系一个弱智模啦 ，OK， 咁基本上就系揿一个掣可以出绝招不特止，佢仲有个 opto模咧，你可以揿实个掣一直劲揿咧就可以博到一啲连技，即系例如基本拳脚再博绝招，然后再博呢个超必咁样，咁可以令一啲玩家轻松打出一个半寒血嘅 combo 啦。咁但系佢缺点系好明显嘅，咁首先就系个拳脚嗰方面咧，因为佢 opto 关其实咧好啦，不如你下重脚咧做唔到呢样嘢，因为佢自动帮你去揀嘅，而且咧用 Opto Mode 出嘅必杀技咧，全部都系得80%嘅输出嘅啫。咁啊，同呢个正式即系正常模式系一定嘅距离。咁啊，但系咧呢一个 Modern Mode 咧，其实系可以用作呢个参加正式比赛。系啦，虽然我觉得唔会有职业选手用啦，但系难保有啲奇人异事会特登去挑战，即系话你可以用呢个 Mode 嚟参加 Evo 嗰啲，应该啦。嗱，我收嘅情报系咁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佢仲有一个单机模式咧，就系一个世界巡游咯，所谓咁啊 ，Beta 都有试玩过。咁呢样嘢咧，其实我觉得类似，有少少似类似高达 RS 嗰个单机 Mode。咁呢啲。啲嘢好唔好玩，见仁见智嘅。咁但系都系多一个理由咧，令到一啲新玩家去接触呢个系列啦。咁啊，但系个会唔会玩呢？咁啊，见仁见智啊。咁啊，顺带一提，如果你真系一个新手想玩街霸6咧，千祈唔好谂住用嗰个
PS 嘅手掣或者甚至 Xbox 手掣，因为街霸系有六个掣呢样嘢好麻烦，因为佢有轻中重。咁啊，如果你四个掣咧，你变相要拗一拗二去揿咧，其实我自己好唔就手，所以我建议，如果你一阵买大掣，最起码你都要买个格斗嘅手掣啦，好似我自己嗰个咁，咁啊都系几嚿水嘅啫。咁呢个我俾个建议啦。是真的超级大片了。近日在某高校附属中学十周年校庆上，有同学表演了一段《原神》里的花神之舞，却遭到了校长的。背景图片、背景音乐全部是日本文化，那是绝对不允许的。你们私下里可以喜欢，在这种公开的场合、校庆的舞台上面，绝对不允许出现这种文化啊，这种背景音乐、这种背景图片。哦，原神是日本的，不可以用这样的音乐，不可以用这样的图片。我们要的是积极向上的中国的文化。好啦，最后一单新闻咧，冇办法啦。咁啊，今个星期咧又系原神啦。谂下发生咩事呢？其实喺呢、這个上个月度啦，咁啊，中国咧一个叫中国大陆南通大学附属嘅一个国中部，即系中学咁样啦。咁啊，当时咧佢哋校庆啦，咁一班学生咧就表演咗原神入面咧有一个叫尼鲁嘅角色啦。咁尼鲁嘅角色其实佢系参照住呢个中东嘅打扮，你见到。中佢入面咧，游戏入面有叫花神之舞，咁啊，因为大家知道尼鲁系呢个草神嘅母老粉嚟嘅，即系脑残粉嚟，咁啊极度即系崇拜草神啦。咁啊，其中有花神之舞就系赞颂呢一个即系草神同埋嗰个大树慈王，你唔使理呢啲啦，总之 OK， 总之知有啲咁嘅舞啦。咁啊，当时班学生咧就表演呢个舞嘅时候咧，点知啊？呢间中学嘅校长咧，马上截停咗，并且当众啊就话系啦，呢一啲系日本文化嚟，系绝对唔容许。佢话你私下中意 OK 嘅，即系佢都懒得大量啦。但喺公开场合、校庆嘅舞台，绝对唔容许出现呢种文化。强调这不是日本人的舞台。大家知道啦，即系呢啲咪奶爱国情怀啦，或者奶共啦，所谓嘅咁啊，原本就谂住系奶下阿爷，但系咧，其实呢个新闻一出之后咧，马上喺中国咧都疯传嘅，咁啊，好多人都斥责呢个校长系无知啊。首先第一，佢话原神系嚟自日本嘅，呢样嘢系错啊。OK， 大家知道原神系嚟自中国嘅米哈游，其实呢一个校长嘅无知系好可悲啊，我觉得，因为咧米哈游作为啊而家中国游戏产业咧，其实应该都算系第二大啊，第一就应该企鹅，如果我冇估错嘅话，我唔知道网易大啲定米哈，但系以呢个国际知名度同埋我营收上咧，我米哈游应该都压得住噶啦。嗱，一个作为一个经济，即系游戏层面，如果你到今时今日都无视呢样嘢咧，就只会显得你无知，因为游戏产业带嚟嘅收益咧，其实已经占据一个好大嘅板块，你不能够否认。先唔好讲电竞嗰方面啦，系咪先？咁你作为一个校长，既然是连米哈游，即是我国是我哋中国最大的游戏产业之一，你既然是无知到咁嘅地步，系啦，咁呢个系咪你嘅无知呢？你点教学生呢？然后最尴尬嘅就系咧里边嘅花神之舞。嗱，头先讲咗咧，尼鲁呢个角色系参照中东嘅，佢入边嘅所谓嘅花神之舞咧，其实系一个中东嘅舞步。咁所以基本上呢完全错晒嘅，即係佢话即係呢个校长话呢个舞蹈系日本啊，所有嘢都日本都系错晒嘅。首先我觉得就呢个校长第一无知，第二身为校长系咪要宣扬呢啲咁嘅仇恨言论呢？系咪要分化呢？其实呢、這个即係日本同中国嗰个已经系讲二战时期嘅仇恨，系咪要拉到去现代呢？上一代即係唔好话上一代，上两代嘅你已经讲緊。系嘛？即系呢啲，你作为校长唔系应该教学生点样分辨是非，系嘛？同埋呢个即系唔好一竹竿打沉船。作为一个校长都可以咁偏执或者咁个人情绪嘅话，其实我呢个校长系冇资格做校长嘅。OK， 奶阿爷咧都唔好奶错啊，大佬！如果唔系你影衰我哋中国啊，系咪先？你真系丢紧我哋中国人嘅架啊 ！OK， 咁啊就系咁啦。好啦，咁啊今个礼拜嘅游戏新闻咧未完，仲有一单系啦，呢单又几搞笑啦。OK， 大家知道大家最爱嘅手机游戏《怪物弹珠》打，咁啊《怪物弹珠》咧，我哋先唔好讲呢个本体先啦。咁啊，大家知道近呢几年咧，《怪物弹珠》不停推出其他手游嘅。
系啦，但系大家都知道啦，基本上推一只，即系推出一只接一只，挨到，即系如果你挨，基本上咧印象中挨，好似一年都冇乜边只挨到，基本上半年咧就可以收档噶啦。谂下之前咧，我记得上几个礼拜啊，好似咁啊，推出咗只咩怪诞立方体啦，呢只而家都唔知净系冇佢零压，我完全感受唔到啦，都冇。首先咧，即系正常嘅新 game 连巴哈排名都挤唔上咧，系完全冇人重视啦。谂下再早期，其实仲有一只叫天空之塔。咁嗰隻其實我都玩過，我嗰陣時我覺得玩法上都 OK， 但好快悶。諗下最近咧，雖然有 Hollow Knight 嘅合作，即係 Hollow Knight， 即係例如有星家嗰啲啊、Miko 嗰啲玩，但我覺得都係救唔起呢隻 game 啦，應該係都係等收皮噶啦。咁啊，估唔到咧，馬上而家又有一隻新作喎。系啦，个名叫做淘金斗士，佢嘅玩法咧，你見到就係類似大富翁嘅，我真係。大家都唔使讲咁多嘢，佢哋永远就系用呢啲过时到爆炸，即系十年前嘅角色模组啊，呢啲咁嘅，即系佢哋仲妄想，即系佢哋仲未其实开发手机游戏嘅人咧，仲未认清咗而家系咩年代。因为自从咧讲真啦，《原神》一出，其实系大大影响咗呢个游戏生态，因为其实今时今日呢个画面嘅标准已经拉到非常高啦，即系手机游戏。即已经再唔系当年啲简简陋陋啊，嗰啲咁啊，即系怪诞啲咁嘅画质，仲可以占一，即系连 2.5 life 都冇。讲真，啲角色真系白痴，系唔识喐嘅啲角色。今时今日系啦，即系如果讲真，你嗰啲怪诞，你依个2023年出，你觉得仲有冇人玩咧？系冇嘅，佢只不过死好命早出，嗰阵时冇竞争。但系咧，即系我真系唔明啊，点解即系佢一只有一只嘅附属手机游戏收皮，佢仲未知道吓、啊，即系今时今日咁嘅服务态度唔得嘅。而且咧，最大问题就佢哋将怪物弹珠嘅角色咧用完又用，用完又用，好简单一个道理，我同大家讲，你喺怪物弹珠嘅正 game 里边，譬如你有呢一个潘朵拉先讲啦 ，OK， 真系好旧嘅已经，咁你有呢个角色嘅。咁你而家喺一个新嘅游戏入面抽到一个限定嘅潘朵拉，你系唔会有咩感觉？喂，因为呢只角色我喺怪物弹珠一早有啊嘛，即系呢啲老面孔，即系完全冇新鲜感，同埋冇一个抽到劲嘢嘅感觉咯，你明白？咁啊，所以呢只游戏咧不出三个月，我觉得都唔使，其实玩就唔会有人玩噶啦，应该系啦。咁但系就系咁咯，即系呢个游呢一间厂，即系呢个米西都算系一个搞笑公司吓、啊，真系新嘅手游天尊。好啦，咁今次我哋游戏新闻就嚟到呢度先啦。今次咧我系一次我讲晒嘅，系啦，冇 cut 过，冇剩嘅，系冇佢冇嗰个。情况真系讲咗十几分钟，我觉得算系劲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影片嚟到先，我哋下星期再见，拜拜。